翻嚟神秘之夜第三節，今日嘅主題咧，今日題目咧就係都靈裹屍布 2.0。Yes。咁啊，頭先第二節尾嗰陣時候，我哋講到有更加大嘅問題值得探討啦。係啦。嗰個問題咩咧？就係咧近年喺裹屍布上面係驗到血跡。咁就血跡係近年先至揾到咗咩？係咪驗到嗰個血液嘅嗰個呢個啊嘛？形態？係啊。嗱，咁個名已經好富挑釁嘅 DNA of God 神嘅 DNA 啦。嗱，OK，咁呢個驗即係驗血呢個咧，我首先係解釋一樣嗱，就算驗到血咧，唔等於呢個一定係耶穌嘅血。嗱，你可以有好多個 option 㗎。嗱，第一樣嘢，曾經有人用血畫過呢幅畫。嗱，我哋又係翻去頭先第二節咧一個爭論嘅焦點啦。大家覺唔覺得呢一個裹屍布係真係包裹過耶穌先呢 ？OK， 咁啊，假設真係包裹耶穌嘅，係咪真係留低咗血跡呢？咁就第一個問題啦。呢個重申嘅啫，我係想講呢本書係有個讀者係送過俾你嘅喎。我呢個喺唔係送俾你，係送俾學顧嘅。係咩？係啊，係我親手託我係俾你嘅喎。你有冇睇呢本書？梗係冇啦，唉，佢咁忙嘅人。繼續係啦，唔係跟住嗱，第二個就話，但係個問題唔係這本書度，因為點解咧？而家舉呢幅論文咧，係2012年做嘅，即係舊年做嘅。佢有一個同樣嘅結論，係驗過上面啲血。OK， 嗱，首先一樣嘢就係有血唔代表當呢個一定係耶穌嘅血啦，即係呢個係好重要嘅 concept 嚟㗎。我哋可以有不同嘅解釋嘅方法。第一樣嘢，有人用血搞過呢幅畫，即係搞過呢樣嘢。其中一個可能性就係有心或者無意啦，用血去畫呢一個影像出嚟。咁我就想問，即係你畫畫咧，用血畫唔畫到嘅咧？有。其實血都係一種顏料嚟㗎嘛。有人都會用血嚟去做一個顏料嘅。因為佢血一出到嚟，佢嗰種紅色啊，嗰個鐵質嘅嗰種色素咧，係其他物料係有時代替唔到嘅。咁啊，當然咧，即係睇佢畫嗰幅畫，佢嗰個意義同埋佢想追求嘅嗰種顏色。仲有啦，但係呢個又唔同裸屍布，因為裸屍布嗰個可能就係啲血染到上去。唔係，我係用晒不同嘅可能性先。即係我哋用一個自然嘅方法去討論呢樣嘢先啦。嗱，第一樣嘢就係有人用血，有啦，血書都有人寫啦，血書寫到噶嘛，係咪 ？OK。第二個可能性就係呢個影像搞出嚟之後，曾經有啲人係唔覺意整咗落啲血落去某啲地方度，即係自己嘅血整咗落去。係啦，嗱，咁呢個其實有3個問題要問嘅。第一個問題就係話，即係佢係喺邊個，即係嗰塊布啦，個邊個部位揾到血？嗱，呢個就大件事啦。因為點解咧？佢出個位咧係全部同聖經講嘅吻合。就係話啲手啊，啲即係釘痕嗰啲啊、肋旁啊嗰啲咁樣。呢個咧就應該係咩咧？如果冇記錯，應該係左腕啊。係佢左腕。嗱，呢個裹屍布應該我哋要講講嗰個姿勢點樣，因為佢係全部唔着衫。係啦，就兩隻手。係啦，就遮住前面咁樣。啱啱就係個腰嗰度咧。咁咧，佢釘個位咧就係手腕位嚟嘅。嗱，其實我有個曾經細個講過一個唔係咁合理嘅比喻，等於好似我哋咧打足球嗰陣時。我哋喺龍門前面排人牆，我哋男士們就要雙手揞住下面嗰個位咁樣。你要啫，係對唔住啊 ，OK， 即係一個咁樣嘅敏感嘅位置嘅。而家佢即係具體嚟講啦，佢有幾個位係驗，即係特別多血嘅，會見到啲即係嗰啲流出嚟嘅嘢。驗出係血跡嚟㗎啦。嗱，嗰啲唔敢肯定。而家佢驗呢個咧就係佢頭頂嗰個。咁頭頂當其時根據聖經嘅記載或者荊棘冠冕啦，就有個冠冕。因為點解荊棘冠冕？你解釋下點解會荊棘冠冕？咁呢個其實因為呢一個一來就係佢自己嘅預言啦。OK，大家更重要就係因為佢話佢係猶太人嘅王啊嘛。咁所以呢個唔係佢自己講，係人哋話佢屈佢係。咁其實佢真係講佢係呢個佢預言當中佢預言當中呢個佢係真係猶太嘅王啊嘛，只不過佢話我呢個王唔係好似你哋諗住以為好似呢一個世俗嘅王係啦咁樣咯，所以變咗咪跟住嗰啲嘅有個賜冠喺度係啦，你係王啊嘛，俾個冠冕你啦。佢而家呢個就係頭部嗰度，咁呢個就假設即係如果呢個係耶穌嘅形象咧，影像嘅時候咧，就係嗰個大桂冠嗰度，佢選咗嗰度，就驗嗰度。係啦。咁但係其他你睇地方，佢係有呢啲痕跡嘅。嗱，嗰啲係咪血唔敢講，但係佢就驗呢度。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啦，你唔好理佢呢個係咪耶穌或者佢 whatever 佢即係點樣整出嚟都好啦，即係話血書也好啦。佢個血型係咩咧？
嗱，呢個非常之詭秘嘅喎。不過再補充翻，你個血型係你講嘅頭長啊。咁而佢最主要咧，佢去研究去揾呢啲血跡嗰度咧，揾到有9個地方嘅血跡出嚟，就包括頭先所講佢面嗰度啦。手嘅嗰兩邊咧，總共9個地方，而9個地方咧，亦都係同聖經裏嗰度係吻合嘅，講嘅吻合嘅。嗱，吻合唔等於呢個都係，因為點解咧？可以你可以話個再根據晒聖經入邊嗰度講。咁但係有一個地方你必須要睇睇啦，就係咧嗰個插咗嗰個 hip 位啊，係啊，就係嗰個矛嗰個吉係啦，矛嗰個吉角。咁呢個牽涉我哋即昂基勞斯之槍啦，講過咧就係命運之矛。係啊，咁原來咧。即係呢個位咧，喺拉丁文係有一個講法嘅。咁就相等於我哋嘅格拉底。叫 Subalas。咁即係以後用拉丁文講格拉底。就叫 Subalas。OK。咁呢個係有嘅。咁嗰度咧就係吉咗之後咧，就話咗佢流咗啲咩咧？血同埋水出嚟。咁呢個所謂水嘅意思係點解咧？其實即係可以考量下嘅。即係話吉咗出嚟之後。流嘅唔係淨係血，仲有啲體液。係咁呢個就係即係你睇翻平時一啲意外或者係一啲解剖嘅現象，你睇唔睇到呢樣嘢咧？咁OK，陣間我哋會問。好啦，頭先我哋要答嗰個問題就係乜嘢血型？係咪 O 型咧？唔係。哎呀，咁啊撞4分1都撞唔中添。係啊，係 AB 型。AB 型咧呢個咧其實仲可以再去細問嘅。但係奈何咧，就因為呢個即係呢個血型本身咧，嗰個即係所謂紅血球嗰度咧，已經係因為年代太久遠，好多係 recover 唔到，就只可以到呢步。嗱，呢個論文都話去到 AB 型，再去深究咧，就已經以而家嘅技術係做唔到。嗱，嗰個再去 AB 型就係咩咧？譬如話正負啦，正負係咯，或者所謂個 RH 嗰個問題啦。冇錯，係啊。一個更加挑戰性嘅問題，就係呢本書個問號。嗱，如果入邊血型係揾到，即係代表入邊有 DNA，係啊，你可以再做過一個 clone 一個，好似而家公園嘅侏羅紀公園咁樣。阿台長咧，嗱呢本書咧睇翻佢個出版咧係1998年嘅，所以變咗頭先我都話，好似唔係近期先至話揾到 DNA 㗎啦。98年呢本書出嗰陣時，但係未夠權威性啊。係咯，即係變咗嗱，佢98年出得呢本書。即係唔會話係98年先發現到話有血啦，即係再早期啲已經有呢啲咁樣嘅證據啦。但係解釋點解當係點做咧？嗱，呢個唔係一個好硬淨嘅一個研究嚟嘅，佢係將上邊佢哋黐咗啲痕跡，即係嗰啲 Scotch tape 膠紙啊，上面再現。係咁咧，佢呢個係有啲間接咗。佢呢個係1976年嘅嗰個時期嘅嗰個大型研究嘅裏面其中嘅一個報告嚟嘅。係咯，呢一本書嗱 OK 啦，咁講翻都唔係亂嚟嘅，佢都嗱，頭先我講翻我3個問題先啦。第一個就係未住，我未完㗎。咁 AB 型嘅血型係邊一個地區最多？唔知喎。猶太地方。因為 AB 型其實喺其他地方唔係好多嘅。係。呢個又真喎，即係我哋亞洲人都唔係好多，好少 A 型，亞洲人係反而 O 型多啲嘅，真係。咁呢個即係變咗就話，即係假設就算係造假，都做戲做全套，用翻。唔係嗱，你諗下個原因好簡單啫嘛。嗱，頭先俾你講晒啦，即係嗰啲立體啊、3D 技術啊、負片技術，文藝復興時有。但係對血型嘅認識，咁呢個就唔係中世紀嗰陣時有嘅噃。咁都唔係好困難啫。咁佢揾一啲即係揾翻個猶太人嗰啲點啲血上去咁講，或者即係頭先我所講咯，我造假都做到全套，真係揾條猶太人嘅屍體。唔係，你可以唔需要話做假做全套，即係你可以講一個意外，係就係啱啱我撞正一個猶太人，因為就撞正一個 AB 血嘅人啫，未必一定猶太人嘅。如果假設之後我哋就係咁樣諗。嗱，咁即係嗱，頭先我想講第一個就係個位置先啦，呢一個啦。其實第二個我想問就係嗰個數量有幾多？即係阿紀陶都答咗我嘅問題啦。第三個就係話嗱，其實而家有血的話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解讀嘅，就係佢即係頭先我都講咗啦，佢個身體呢個屍體咧，sorry，佢係要包之前咧，其實佢係經過一啲嘅處理嘅。如果唔係的話咧，其實我哋其實我哋諗一個非常之核突嘅問題先，即係如果即係假設佢死嗰刻，佢應該失禁㗎啦。
甚至乎即係佢應該即係全身都應該非常之恐怖啦，或者呢啲，所以其實佢應該係清洗過嘅。咁甚至乎之後佢嗰個嘅 treatment 我唔知點做咧。有你呢個佢嗰啲研究嗰個佢都有提。唔係嗱，呢個咧陣間我哋會問呢個問題。水啊，清洗因為嘅水咧，呢個就涉及到呢一個好細節嘅，就係當其時釘十字架嗰個情況係乜嘢嘢，同埋佢出現嗰個生理嘅現象係點樣啊？咁呢個我哋啱會講，但係去翻頭先嗰個血型嘅問題，即係驗埋血啦。喂，去到呢度係咪一個幾肯定嘅？呢個唔係純粹用偽造啦，偽造嘅，就算係偽造咧，都幾做得幾逼真㗎啦，都真係。唔係嗰淨係虐待嚟㗎啦。咁嗱，我唔知喺咩情況之下做啦。因為點解嗱？唔係淨係講個血型嘅問題，因為頭先除咗你啲講傷痕啊，嗰個即係呢啲咁嘅即係出血個位之外咧，佢仲有啲損嘅位係咩咧？個背脊，即係鞭打過啦。鞭打嘅位，而最重要一個鞭打嗰隻嗰個痕咧，係好接近似即係啲狗尾鞭，唔係狗尾，你真係你要記住啊！你教導嚟㗎，係啊，個背脊嘅裡面係啊，呢個都有就係呢入邊，呢入邊，係啊，呢入邊個背脊嗰度。嗱呢個咧就係當其時羅馬嘅士兵愛嚟鞭打嗰啲罪犯嘅鞭嚟嘅。佢嗰啲位咧中晒呢隻。你留心睇佢嗰個尾嗰部分咧，嗰度係有金屬物喺度嘅。即係當你打落去嗰度咧，最痛嘅嗰度，淨係喺你嘅肉嗰度，或者做一種會扯你啲肉出嚟嘅。咁呢個咧亦根據而家嘅研究咧中晒。係。咁個問題就嚟啦，即係喺乜嘢條件之下？嗱，我哋撇除咗現代對一個歷史嘅，所以反而相對地真係耶穌反而嘅機會係最大。我又未必去到，但係起碼一樣嘢就係嗰個時期嘅一個係啦，嗰個時期一個釘十字架嘅人或者受過呢種刑嘅嗰個人嘅嗰種見證嚟。唔係啊，即係如果你話假設係偽造咧，就應該唔係釘十字架嗰陣時噶啦嘛，係去到呢一個一幾多年嗰陣時，即係1000年之後噶啦嘛已經。唔係。公元4世嘅，即係呢個君士坦丁堡大帝之後已經禁止咗釘十字架。所以變咗頭先，我好認同阿台長講話，如果假設真係佢揾一個咁樣嘅屍體翻嚟，係因為一個虐待嚟嘅，先可以做到咁逼真。嗱，頭先我哋講嗰個釘位嗰度咧，呢個係睇到嗰個釘位噶啦。係嗱，即係你用呢個左手冚右手嗰度呢個釘位，即係手同埋腳係啊，都揾到嗰個位置出嚟。釘孔嗰度嗱，呢個咧我哋即係2008年嗰陣我哋講過，就係釘個位咧，中世紀嘅話咧，其實釘手心嘅。但係呢個而家你梗係錯嘅，因為釘手心係釘唔實嗰個即刻會拆爛晒呢一個手呢個位嘅，所以係釘呢一度嘅。揾呢個手試試。好啊。OK。咁釘個位咧，就其實喺手腕嗰度。咁釘呢個位咧，仲要係喺個骨嘅中間嗰度嘅。釘佢就唔會甩啦。呢度左右啦，後少少，即係平把脈個位再後少少。咁而家睇呢個畫本身咧，唔係畫，呢個都靈裹屍布嘅呢個影像咧，就係正呢度嚟嘅。係跟到即係呢個我哋上一集講，即係好足嘅啦，係啦。總共5個位都其實係中晒嘅。係啊，好啦，去到呢度就係我俾你駁到一個，俾咗2個，但係咁多個位都相同嘅時候，咁你仲可能講，即係仲有冇個可能性就係全幅都係偽造咧？係咯，所以變咗係相對地，當然我哋有好多可能性啦，呢啲，但係我哋比較咁多可能性當中，反而即係個可信性最高嘅，就真係耶穌，或者就算唔係耶穌啦，都喺耶穌同期嘅一啲真係經過呢一個十架呢個酷刑之後嘅屍體嘅裹屍布。不過要補充一樣咧。當其時釘十字架人好多，舉一個最即係耶穌身旁都有2個先啦。唔係，嗰2個冇釘嘅，我唔係講一樣嘢，係釘㗎，釘㗎，都係釘㗎。大家有睇過《風雲群英會》啦 ，Spartacus 啦，嗰個事件發生喺呢個即係事件之前幾廿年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咁當其時咧，所有嘅奴隸暴動之後打輸，係沿途釘十字架釘到翻羅馬。係嗰個數目聽講係成幾萬，好犀利咯，好犀利！即係嗰陣時釘十字架人係好多嘅。嗰陣時根本係羅馬嘅一種最羞辱、最極嘅一種嘅刑罰嚟㗎嘛。呢個亦都應該要講講，因為涉及到咧當其時猶太人嘅習俗係咩嘢。好啦，即係咁多嘅資料，即係去到血型。如果呢一個係耶穌嘅 DNA，又等於即係去到將來啦，有一個技術侏羅紀公園咁樣，係侏羅紀公園啦。咁應該點處理個 DNA 咧？會唔會係將佢再做翻一個
一個基督出嚟咧？嗱，呢一個係有最直接嘅聯想先啦，呢啲係啊，係咯。唔係，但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啦。如果係神，應該照計冇 DNA 嘅嘛？哇！嗱，道成肉身喎，嗰陣時其實佢喺在世嗰30幾年咧，佢都用一個人嘅身體。照計佢係有嘅。係啊，所以變咗其實佢亦都係瑪利亞生佢出嚟㗎嘛。係啦，所以其實佢係道成咗一個肉身，呢個肉身係真係有血有肉嘅。所以理論上咧，嗱，即係有 DNA 呢個冇違反到神學，絕對冇。但係第二個問題啦。你複唔複製到佢嘅 DNA，就係可能背後有神嘅力量喺度干擾到你啦。而第三個情況就係話，就算你有 DNA 喺度，我唔知佢有幾多同埋幾充足。因為點解頭先我哋不斷都講咗，就係話，假設喺呢一個嘅復活嘅過程當中，佢嘅身體係異變嘅。咁個異變嗰陣時係咪就係會有啲已經係令到我哋而家嘅科學都解釋唔到嘅現象咧？咁你講呢個所謂個熱核係咯，所以連 DNA個圖譜會唔會都已經係唔同咗咧？咁樣嗱，呢啲我哋唔知嘅，即係所以變咗就係話，我哋單純直接嘅聯想就係話，哦，有血啊，血裡面可以揾到 DNA 啊，呢啲係咪代表就可以複製到咧？嗱，不過再次強調啊，即係特別有血有 DNA 唔代表嗰個必然係即係被釘十字架呢個形象嘅人。其一啦，唔係一定嘅。其二咧，你有 DNA 咧。我哋都仲未盡量複製到一個恐龍出嚟，呢個都係一個舉例嚟嘅。差唔多得噶咯喎，差唔多得，即係未啦。咪3D 侏羅紀公園上噶啦，咪睇咗添啦。我就係咪個意思就係話有呢個已經嗰個嘅個概念同埋個科學嘅理論咧，已經推測到係可以做到出嚟，但係恐龍都仲未做到出嚟。咁啊，但係你話如果係咪我哋揾到嗰個真係基督嘅血？我哋可唔可以將基督再做翻出嚟咧？呢個就都係傳言嚟啫。咁甚至乎咗假設我哋相信佢係一個超越咗人類嘅智慧嘅一個嘅更加高嘅一個嘅個體啦，佢會咁易俾你可以做到一啲你想做嘅嘢先？你易唔易嗰個咧？你就係叫一個推測。但係其實補充翻你嗰個最大嘅嗰個因由咧，就係喺呢個裹屍布裡面嗰度。最重要就係嗰個三維嘅效果做咗出嚟咧，即係嗰個成個聖印咧咁樣印上去嘅嗰度咧，你會睇到而家留低嘅嗰啲證據，就算有叫血液啊呢啲咁物質嘅證據喺裡面咧，你會睇到佢喺呢個布裡面嗰度咧，佢有一種叫光化嘅過程啊。呢個光化嘅過程咧，就可能就係一個神蹟嘅嗰個現象，就等同於你頭先嘅嗰個揣測，就係話佢可能已經變成一個一種變化嘅階段嚟嘅喎。你揸住佢嗰啲基因呢啲 DNA，可唔可以就咁樣嚟做出嚟？或者你做嘅時候中間會唔會有個轉變咧？呢個就要存疑㗎啦。嗱，呢個幅相咧就係當年咧1988年嗰年10月嘅13號咧，3個大學嘅研究人員集體公佈嗰個結果。後邊嗰個年份咧就係佢哋確認為應該係都靈裹屍布嗰塊布嘅年份嚟嘅。但係而家係咪已經推翻㗎啦？佢已經係我諗都幾危啦。佢話已經1260到1390啊。喺呢度寫咗啦嚇。好啦，嗱頭先講到嗰個即係血液嘅問題啦。咁何故就提到咧個所謂個道成肉身嗰度啊？其實我唔係太明嘅。咁我就上次大家聽到嗰個白龍王個 case 啦。其實有冇少少似嗰個？唔係，應該咁講就係話，其實理論上咧，佢喺在世當中咧，佢都係頭先阿紀陶講咗啦，就係瑪利亞，佢係呢一個童貞女嚟嘅，咁樣佢都受孕，咁咧所以變咗咧，佢都係經過 BB 慢慢成長為一個成人嘅過程。佢唔係一出世咧就從天而降，唔係咁樣嘅。佢用咗一個人類，佢經歷咗呢一個嘅嬰孩到小孩到呢一個青春期到呢一個成年人嘅過程，即係變咗佢可以經歷到人嘅成長。人嘅開心同埋痛苦，所以呢一個好重要嘅。佢喺現世嗰度係有個物質體嘅階段，係甚至乎佢係有個學習嘅階段嘅呢啲，佢都有人嘅嗰個階段，佢冇錯係啦，好明顯就講咗出嚟。係咯，咁所以變咗頭先我用咗道成肉身呢4個字，就係我哋宗教上面去所講啦。道就係呢一個嘅可以代表咗三位一體神嘅嗰個咁樣嘅奧秘啦。我明白呢個意思啦。咁而家講緊就話個復活嗰一刻，咁呢個道成呢個肉身。係關鍵呢樣嘢啦，係啊，台長你講就係最關鍵呢樣嘢，因為肉身有啲咩轉化咧？喺呢個都靈裹屍布嗰度咧，佢哋而家就係都揾到一種證據，嗰種證據就係最重要咧，就係話如果佢係已經成為一個叫做釘十字架，證實咗死咗，包咗之後，
咁呢個咧裏面咧第一個階段咧就話佢可能留低咗佢嗰個叫肉身嘅嗰種痕跡，就黐咗喺個裹屍布嗰度。頭先你講血液啊、汗跡啊，即係嗰啲就係同呢個有關嚇，體液啊嗰啲就同呢樣有關。但係嗰個 holo 即係嗰出現嗰種叫三維嘅 hologram 嗰種形象咧，就係話會唔會嗰個就係證明到佢係喺呢個裹屍布嗰度3日之後嗰時候咧，佢就有種叫放光現象，係呢個放光嘅現象係印證咗佢一個叫物體嘅有一種轉化，突然之間嘅轉化。其實呢個放光嘅現象咧，同嗰西藏嗰個紅化有冇關係咧？接近，我唔肯定就話有冇關係，但係咧呢種叫話有好多聖人咧，佢一種叫放光嘅能力，尤其是紅化現象咧。佢個頭都放光啊！佢遲啲就會㗎啦。咁佢呢種紅化嘅現象咧，就係有好多時一種叫神蹟嚟嘅，就包括咧就係密宗嘅嗰個蓮花生大士啊。咁佢咧就係一種叫紅化嘅現象。其實近代咧亦都聽即係有啲大師咧，即係我都聽到有啲即係響台灣都有幾個嗰啲禪宗啊，同埋一啲即係佛教嘅宗派嘅嗰啲師傅咧，當佢去嗰個叫做往生嘅時候咧，都有呢種紅化嘅現象嚇。咁呢種咧就係呢種傳聞。你會睇到，如果係喺呢個裹屍布嗰個嗰種 hologram 啊三維嘅嗰種顯影咧，會唔會亦都係嗰種過程嘅一種證據咧？嗱，如果我哋如果係咁嗰時候咧，你就會喺裡面再可以深究到嘅。假設你呢個即係講話正確啦，咁你可以想象當其時嘅人，見到呢種紅化現象。就好明顯，其實聖經都有講過。其實更加重要就係咧，嗱，耶穌即係復活之後啦，咁最早發現嘅嗰3個婦女啦 ，OK， 跟住咧復活嘅時間係咪就係而家4月？即係用翻就係我哋嗰個所謂受難節之後3天復活啦，OK。復活節嘅就係正係耶穌復活嘅嗰一刻，冇錯。而更加重要就係因為咁，既然耶穌被釘咗啦，咁嗰啲門徒嗰陣時就好驚啦，尤其是跟住猶大又自殺死咗添啦，佢個匿埋晒嘅。咁耶穌揾佢哋嗰陣時咧，佢哋最初認唔到耶穌，咁咧我覺得好傲奇啊！係耶穌揾佢哋咩？冇錯，係啊，耶穌揾佢哋嘅一個嗰個匿埋晒噶嘛。喺聖經嗰個，其中有一個好出名嘅就係阿多馬，多馬係被譽為佢最多疑嘅一個門徒。Doubting Thomas，佢係要摸耶穌，即係被插嘅嗰個位置，係啦。呢個就係現代話，揾隻手指篤落去嘅，呢個篤落去咧就篤塊布，又呢個係新話嚟嘅，呢個就係。即係佢係嗱，呢個其實好好奇咁啊！嗱，嗰啲門徒同耶穌生活咗咁耐，一路認唔到佢，結果係要靠摸佢嗰個傷口啊！有呢個真係老師啦咁樣，即係咩意思咧？有可能其實佢復咗活之後嘅佢嘅外形。即係或者可能唔好話淨係個身啦，最簡單可能個面上係同之前有啲唔同咗。嗱呢個咧幾特別嘅，因為咧實際上喺中世紀嘅畫咧，呢一個接近紅化呢個現象，事實上喺畫度係畫翻出嚟嘅。係嚇，咁呢個係咪應該係根據聖經嘅記錄去？所以呢一個咧，我就會有2個可能性。第一個可能性咧，其實呢一個係嗰個藝術上面嘅表達，即係證明佢咧好似有一啲嘅聖光出嚟咁情況啦。咁點解會有呢種藝術上嘅表達咧？係咪曾經即係佢塊面嗰度係真係有亮光咧？唔係，佢而家唔止塊面㗎啦。如果你講摩西嗰就塊面，而家佢應該係全身嘅，係全身咯。佢復活之後嗰個全身。呢個咧其實兩重咁，因為咧你睇到嗰個所謂嗰個即係耶穌光啦，後邊打嗰個圓，但係佢身邊嗰度全部有光出嚟㗎嘛。係，所以呢一個既然我哋當然會相信係一個藝術嘅表現，但係藝術嘅表現應該係源於一啲嘅現實嘅，冇錯係啦。而究竟佢嗰個真實嘅情況有幾光咧？我哋暫時可能好難理解啦。都有提呢個現象出嚟，但係我哋可以睇翻聖經嘅記載，就係話真係喺佢復活之後嘅最開始嗰陣時，連最親嘅門徒都唔可以第一時間認到佢係耶穌。當中可能真係佢嘅身體係有啲異變嘅。咁啊，而且佢做有一樣嘢，我哋飛碟學咧成日一直都有提及嘅，即係喺好多啲文獻啊，或者有啲叫外星嘅一種現象咧，就係由物質光化嘅嗰個現象咧。比皆是嘅，嚇，即係亦都咧，即係唔單止叫肉身係可以光化嘅，甚至有好多飛碟咯。嗰啲飛碟咧，即係佢原本你睇到係一個金屬體嚟嘅，但係佢去到某一個階段咧，你會睇到咧，就係佢可以將佢變成咗一個光嘅現象，然後跟住消失咗，即係能量嘅轉化嚟嘅。咁呢種咧就係我哋東方飛碟學成日都提及嘅嗰個，即係佢虛子論嘅嗰個咁嘅説法嚟，就係話物質。我哋所了解嘅嗰個物質咧，原來佢係有一種你嘅意識
尤其是因為有意識嘅嗰種能力咧，可以轉變咗，令到啲物質光化，呢個係有嗰個可能性嘅。咁所以有一啲人，譬如好似如果耶穌基督，咁佢嗰種佢係一個神之子，佢喺呢個階段，佢呢個過程佢做完咗之後咧，佢嗰個復活嘅過程變咗一個由物質一個叫停止咗活動嘅死去嘅物質，再復活嘅時嘅出現一個光發嘅現象咧，咁呢個就係一個係大家研究嘅一個方向咧，就講咗出嚟嘅。嗱，不過最重要一樣嘢咧，其實成件事要同翻當其時喺公元耶穌呢個再生嘅年代咧，做一個歷史嘅比較，係好細節嘅。舉一個例子，當其時嘅人留嘅頭髮。係究竟似我啊，定係似何故？因為呢個形象本身咧，就個長度似我多啲。係咁中間分界喎，但係人哋我都可以做一樣嘢啫。但係究竟當其時，你係快啲做啦！依家嗰個生活嘅細節咧，可唔可以而家我哋揾到啲去印證？究竟成塊布呢個出嚟嘅影像係個準確性有幾強咧？我哋第4節翻嚟再講。